我幫你多住，就咁樣。係啊，3、2、1，哇，佢零啊！係，再嚟攞好走。勁啊！ 3、2、1，降低我哋嘅血液嘅黏稠度，幫我哋打散佢血液嗰啲污糟邋遢嘢。我哋嘅食物希涼子產生嘅遠紅外線啊，擴張血管，加速血液循環，仲有嘅就係新陳代謝，加速咗嘅自我修復能力就加強咗㗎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Aiko，好開心咧，今次請到威爺咧，同我哋介紹呢一個能量手帶啊！嗱，其實好多人咧會對呢個能量手帶好有興趣噶啦，呢個簡直係爆單再爆單啊！咁而家請威爺咧介紹一下能量手帶究竟係個咩原理嚟嘅？好，我哋呢一個咧由4樣能量碰埋一齊嘅，咁呢度咧係叫太鋼，呢3粒嘢係要電氣石同埋赭石產生嘅負離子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白色嘅點點咧，佢係直入式嘅嗰個食物烯嘅。咁食物烯就會有產生咩啊？遠紅外線咯。你睇我哋係唔使溝唔使咩嘅，佢係一個磁吸咯。呢個係叫磁療石。磁鐵係有分正負噶嘛。咁呢一個咧係無論你正面對反面，佢吸住；反面對住反面，佢一樣都可以吸住。呢個就係叫磁療石㗎啦。第一，消炎症，將我哋關節嗰啲炎症消除咗。第二點，佢平衡我哋嘅生物電流，所以幫我哋解除我哋嗰啲靜電問題。第三，佢放鬆肌肉。第四，佢可以咩？將我哋嘅大腦嗰個松果體咧釋放褪黑激素，令到我哋好好瞓覺。哇，OK 喎！佢可以將我哋咧防嗰個咩輻射啊，係個負離子。負離子係咩啊？將我哋嘅血氧加高，佢就可以幫我哋嘅細胞活躍，又可以點樣啊？降低我哋嘅血液嘅黏稠度，幫我哋打散佢血液嗰啲污糟邋遢嘢。我哋嘅食物希涼子產生嘅遠紅外線啊，擴張血管，加速血液循環，仲有嘅就係新陳代謝，加速咗嘅自我修復能力就加強咗㗎啦。哇，幾好喎！咁即係其實如果戴住佢嘅話，譬如我自己有時啲膊頭腰酸骨痛啊，其實佢可以令到個血液循環好咗，仲冇咁痛咯。膊頭痛你可以點啊？兩條膊長一齊。哇！仲可以膊長添啊！直接箍喺你嘅手臂度，就咁樣箍住。第二朝起身再掹低都 OK，係佢完全幫你消炎症，幫你嘅50肩嘅問題全部疏通晒，淋巴腺全部得以疏通。10分鐘入邊你會 feel 到係成個會鬆。咁如果你係好嚴重嗰啲50肩嘅話咧，你瞓一日就 OK 㗎啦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頭先講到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可以做到防輻射啊嘛。呢一個係輻射測試儀嚟嘅，任何有輻射嘅地方，佢就會有顯示㗎啦。有冇見到？見到千幾。好誇張，手放落去頂唔到幾多嘅，我幫你捉住，就咁樣，係啊，3、2、1，哇，佢零啊！係，再嚟攞走，好勁啊！3、2、1，哇！佢係直接歸零嘅，係之前完全擋到輻射喎。而家我係戴咗能量手帶嘅，咁我拎住呢個，係，你睇，歸零，變零啊！再移走多少 ？OK 啊。變零啊！變零。Tiger 冇帶嘅啦，我冇帶。佢冇帶啦，佢冇帶能量手帶嘅。睇下。嗱1000嘅6，不停飆㗎。係不停咁飆啊！我都冇帶嚟，我哋去睇下嗱，攞走佢就如零㗎啦。哇！跟住嗱，我帶咗咧。係啦，你攞走 ，OK，手放住咁樣，就零嗱，慢慢降，慢慢降，慢慢降 ，OK，嗱零啦。零啦！哇，好犀利啊！我哋依家測試下環境中嘅負離子有幾多啊？0到300係正常喺城市嗰度，咁你去到鄉下嘅地方有機會去到400到500嘅，啲森林嘅地方有機會去到800，唯有瀑布嘅地方先至去到過千嘅。咁我哋睇下，負離子越多越好，係越好嘅。我哋睇下呢度環境有幾多先啊！即係而家個環境係108。咁我哋測試下我哋呢個手帶入邊嘅負離子指數可以去到幾高先？咁樣有罅隙位㗎，大家有睇到？哇！2000幾啊！你戴住佢就等於兩座瀑布吸收喺你嘅身體。我哋測試下我嘅手指入邊嘅負離子嘅指數有幾高先？1，我哋撳一個 start。OK， 嗱，大家可以睇到我依家我嘅手指唔帶任何嘢，我嘅嗰個負離子指數有幾多？60。頭先空氣中有108，隔住我嘅手指，睇下佢即刻接觸到我哋嘅皮膚，可以俾我吸收到幾多？嚟我哋撳 start。嗱，一般上咧，
我哋講接觸到皮膚嘅嗰個負離子指數，我哋人體可以吸收40到60%。1382等於幾多啊？係超過頭先嘅50%。對面住你依家嘅身體差唔多1座半嘅瀑布喺你嘅身體入邊血液循環，所以點解你戴住佢會特別有效？依家咧，我哋就證實一下係咪真係有食物烯遠紅外線喺入邊？我哋用緊呢個咩啊？血液循環機嚟測試俾大家睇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依家我唔帶任何嘢嘅情況之下，血管係有嘅，睇得唔係好仔細。呢個時間我哋只需要點樣啊？放呢一隻手帶放上去，短短3秒鐘嚟，1、2、3，再嚟1、2、3，加速咗。好清晰同埋好快啊！個血液流動嚟㗎嘛，呢個係啦。哇，好快啊！頭先係蒙嘅喎。係。依家我一戴咗之後，好快速㗎嘛。嗱，我哋再睇呢一度，如果我將佢攞走，會有咩變化咧？一攞走，短短5秒鐘嘅時間嚟，1、2、3、4、5，嗱，差唔多啦，蒙咗啦。然之後係有見到佢喐動嘅，但係唔係好仔細，定係會係跳下。呢個時間我哋再放翻去嚟一樣，鏡頭冇移動啊，犀利啊，一刀不剪啊，今次係。3嚟1、2、3秒鐘擴張血管，再加多3秒鐘係點樣啊？加速血液循環。哇，好勁喎！除咗能量手帶之外咧，仲有個咧頸鏈款嘅喎。係啦，我哋呢個頸鏈咧係55公分嘅，所以無論我嘅嗰個頸有幾粗有幾幼都好，都係接近心臟嗰呢個位置嘅。嗱，記得啦。呢個位置係針對乜嘢咧？心臟、肺部。如果係嗰啲心悸啊，又或者係心跳不規律嘅人咧，仲有就係嗰啲容易串氣嘅人，你嘅嗰個肺嘅嗰個含氧量唔高，呢個就可以幫助到你啦。除此之外，有冇人成日有嗰啲瞓嗌頸嘅？呢一個帶住佢半日包你好啊！嗱，富貴包我哋要使好多錢好多時間先至可以消除佢啊嘛。今日帶住佢2句，絕對見到效果。